3個字嚟形容我嘅工作咧，就係開心、滿足、責任。咁我負責咧就係每日嘅覆診啊，同埋日間嘅接送服務嘅。我哋做服務咧就俾到佢哋一個好方便，即係有時屋企人佢哋都話啊，好在院舍有院車服務，佢哋去車覆診啊。出邊叫車咧其實都好艱難同埋好貴嘅。揸院車咧，因為我哋個責任係好大嘅，同埋揸車個態度都係一樣嘅，確保咧就係院友一個安全安心去到完成呢個覆診。咁我哋每日就首先就檢查個車輛啦，去停車場，咁確保個車胎冇事啊，個升降台又冇事，個運作正常。我由上輪椅同埋鎖輪椅到至到落，我哋都係由司機一手一腳去做。尤其是弱老者咧，因為佢哋本身咧成日有時臥床咧，始終咧都有啲少少傷口啊。坐咧，如果蹬一蹬咧，可能佢唔會叫到好痛，都知佢好辛苦，所以有啲蹬嘅地方，我哋盡量可以慢得就慢嘅，咁變咗佢就冇咁辛苦。我哋嘅車本身個倒後鏡個有2塊鏡，嘅鏡就係留意佢哋院友，如果有咩突發事件，我哋都可以盡量去一係停埋一邊，又係收慢個車。多數嘅情況都係痰多啊，嗰啲啊要應付佢哋，要吐痰啊。因為老人家有時咧，佢個氣管窄咧，驚佢啲口水又好，痰又好，逐親個喉嚨就唔好啦。通常我哋都會問一問佢需唔需要停埋一邊。有一個院友有一日覆診咧，咁啊推咗個高 pan 輪椅落嚟嘅，個頭咧就係一個定位俾佢嘅，佢孖個頸冇力，佢先托住個頭嘅固定嗰個位。點知發覺有一個螺絲咧原來冇咗嘅，咁我就同咗佢屋企人講，我話因為我哋開車咧可以有唔定同埋蹬，又驚佢個頭可能會喐一喐，咁呢個會有唔安全嘅喎。咁個院友咧都話啊，好在阿鄧生你提一提我。早晨，你有冇着多件衫啊？做呢一行最緊要咧就愛心咯，同埋耐性咯。有好多院友咧，其實係冇屋企人嘅，有時係得佢一個嘅。有時見佢落嚟行，咁我哋都要關心佢啊，小心啲啊，咁啊食咗嘢未啊？咁可能幾句已經令到佢好暖心啊，多一份關心啊比較好啲咯。即係有時屋企人變咗啊，鄧生你即係啊好關心老人家，咁變咗我哋聽到，我哋都有一個動力喺我哋個身上。